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我係小陳啊。如果咧你係想喺九龍塘41正校網度買一棟別墅，我諗市價大概係一個小目標，或者係甚至要兩個小目標左右啦。咁啊，小陳為咗俾你慳翻啲錢，今日揾到一套複式，大概係4000零尺左右啦。咁啊，自帶2個車位，半個小目標搞掂。你有冇興趣睇下？如果有嘅，跟小陳過嚟啊！因為咧呢間屋咧係一間好大嘅屋啦，咁啊以防大家混亂嘅話咧，我就先由左邊嘅飯廳開始介紹先。咁啊左邊咧入到嚟咧呢間飯廳嘅話咧，就大概目測可以容納20個人左右啦。另外右手邊咧有間咧小朋友房嘅，係啦，大家可以望下。咁介紹完飯廳嘅話，咁啊梗要介紹下廚房啦。廚房嘅話咧就有雙門雪櫃啦、蒸爐啦、焗爐啦，另外咧有一系列嘅爐頭嘅。OK， 咁啊包括你可以喺度盡轉廚藝㗎啦。咁因為咧呢間屋咧其實本身咧都有好大嘅面積啦。咁啊廳咧其實咧都要分開幾個部分嘅。咁首先咧呢邊咧就係主客廳嘅。咁啊主客廳咧另外自帶咧一個咧叫做娛樂房啦，咁啊方便你同一眾親朋戚友開懷暢飲嘅。好，睇完個主客廳之後咧，我哋過嚟呢邊睇下個偏廳啦。咁啊偏廳嘅話咧有個露天嘅設計啦，咁啊方便你哋可以喺度傾下偈，做下少少自己想做嘅嘢啦。咁啊另外嘅話咧，出邊亦都會自帶一個幾百尺嘅花園嘅，可以望下。上到嚟呢層寢區嘅話咧，我先介紹呢度 total 有4房4個套房嘅，其中2個套房係子母房，方便照顧小朋友，你明㗎啦，係咪？咁我哋過嚟呢邊右手邊望一望個套房先啦。咁咧右手邊呢個套房嘅話咧，就會有個叫做衣帽間嘅物體啦。咁另外左手邊嘅話咧，就會有個洗手間嘅。好，睇完右手邊嗰間套房之後咧，就到左手邊呢間套房啦。咁呢間套房咧，亦都係非常之巨大嘅。咁基本上咧就king size 床啦、3邊落床啦，絕對冇問題。咁亦都會有個書台位嘅。OK。講完2間套房之後咧，呢一間咧就係小朋友套房啦。咁啊小朋友套房嘅話咧，基本上咧就係同翻主人房咧係相連咗嘅。咁啊方便照顧小朋友啦。咁大家可以望一望。咁啊睇完3間套房之後啦，咁我哋就睇重中之重嘅主人套房啦。咁啊左手邊呢一度咧就入門口咧就係嗰個衣帽間嚟嘅。咁右手邊咧就係頭先咧小朋友嗰間子母房嚟嘅。咁啊一路入嚟啦，咁啊講得主人房嘅話，咁啊 size 一定唔會細㗎啦。咁一樣都係可以擺到 king size 床啊、3邊落床呢啲基本嘢唔講啦。最關鍵嘅話咧就望一望呢個洗手間。咁呢個洗手間咧呢個業主咧就非常之懂得享受㗎。咁咧佢咧就除咗咧有呢個Jacuzzi之外咧，亦都會有乾蒸嘅桑拿啦、濕蒸嘅桑拿咧，都係設備齊全，方便你咧工作完一日之後咧，翻到嚟舒展疲勞嘅。個單位實在太大啦！如果大家想要更加多資料咧，歡迎喺下面留言啦，我會即刻私信你嘅。